釘船點釘船啊？咁盞計冇可能就啊！又嚟到星期一啦，又嚟到咁嘅星期一啦，唉，冧到七彩嘅星期一啦！出嚟吹陣冷風先啊！用返手動牧師模式。又連線速度緩慢，我呢個台都用咗1年嘅咯喎，真係爭少少喎。呢個遠傳係爭少少喎。中華電信好似好啲啲喎，但係就又唔係貴好多啫。貴過100幾十嘅台幣啊！年尾啊，年尾完約再諗。睇下續約佢又加我價，我又要走去轉台啫，真麻煩，真麻煩。4蚊，攞咗罐先。喂，哇，好大風！等先啊！咩呢次大風 ？Hello，喂，有幾個人幾好喎！老崔啊，老崔咁入嚟，好耐冇見啦，好久不見，老崔啊！香港收市跌咗幾多啊？喂，有冇人知啊？跌夠400，幾好啊！跌得少，升得又慢。哇！前面呢間便利店，冚唪唥都係着紫色校服呢班靚仔，喺入邊坐晒喺地下度，唔知做乜鬼。充斥住成間便利店啊 ，Family Mart。咦，可唔可以打字嘅？可唔可以打字？聲音畫面都唔 OK 先。
啊，有得瞄咪喎，打字咧打唔到字嘅。坐陣啦，又睇今晚有澳洲對南韓棒球啊，生死戰，會唔會出現8-3咁好死，俾台灣晉級去到下一 round 呢？有冇可能呢？連線速度緩慢，喂！我已經用插住卡嗰部機嚟玩㗎咯喎，我唔係放 WiFi 喎，今次大佬。前兩個路口又撞車喎，成個車掛咗上去個膊度喎。同我講啊 ，hello 咁啊，車入邊個靚仔話大家好啊。大家好好啊！單手操作。哇！早幾日西田嗰邊有地震喎，喺市政府廣場睇完棒球，我睇咗3局，我走咗返屋企，跟住附近發生地震喎，都 feel 唔到。哎呀！咦？隔離呢度好似有浪腳喎，浪下腳喎好。睇下有冇朋友仔先。無無聊聊揾人傾下偈，揾人傾下偈。嗰啲睇波、睇馬、睇賽車、睇棒球都可以入嚟呢度傾偈嘅。又凍返喎！前個禮拜有下晝成20幾30度啊，中暑咁滯，跟住間唔知2、3日又凍返，哇！夜晚仲凍到飛天添。咦，成
蚊飛埋嚟，而家用吹水嘅模式，好耐未試過好似佢咁揸咁樣捧住個電話，佢吹3粒鐘喎，如果可以。喂，走啦，阿叔頭先坐我隔離。方便啦，有隻綿羊。一隻綿羊啊！一隻綿羊，兩隻綿羊，喺度數綿羊啊！唉，唔買嘢飲啊！屌，陣間又急尿。傑星通訊啦，睇下有冇人放嗰啲部紅米碌15 Pro 加出嚟先。到咗換機嘅季節啦，又。不過有陣時啲人放機咧，又唔啱地點，又搞唔掂。即係佢要去好遠嘅地方交收，去到台南啊或者北部啊咁樣，咁啊真係比較麻煩啲。佢返呢區嗰啲 Facebook 群組度睇，因為又好少人放機啊！呢度好興啲人買咗啲新機，跟住就玩一頭半個月，跟住你嗰啲可能信用卡嘅積分啊剩啊，咁啊放咗部機，有啲連拆都冇拆添，最正新機未拆，咁啊慳返幾千蚊啊，幾好啊！今日而家剩返，我而家一部電話喺手啫，所以淨係呢部機。嘔到咁上下就返去睇棒球。喂，嗰邊嗰間冇開嘅喂。呢度有間喺度叫做黃色手機分期嗰間亞亮通訊行都冇開喎。亞亮傑星呢度有開，傑星係大公司嚟嘅，即係香港嘅衛訊咁樣啊，好大好多分店啊。傑星同埋呢個另外一間叫咩啊？洋葱，好似洋葱。咦，唔見有人留言嘅喂，係咪我撳錯掣啊，大佬？呢度係台中嚟喎，呢度。台中郊區啊，平時都喺呢度蒲開啊，蒲開。上次去睇棒球喺市政府廣場嗰度，就係市中心。上次喺 YouTube 度開喎。呢條片應該都放返到 YouTube 嗰度嘅，大浪西 TV 嗰度啦，擺照舊。哇！上次睇完
本對台灣嗰場波，睇完3局好似成10-0，哇凍到啊！凍到變雪條咁滯，跟住散水啦，唯有喺開波之前，我走咗去附近嗰間小米專門店嗰度睇，哇！嗰部17咩 Ultra 咩拉卡版啊，4皮嘢喎，你黐線點搞啊？仲話限量發售，咁我冇錢買嘅，拎上手玩下咯。啊，玩下唔使錢嘅。又唔算好凍啊，今日幾好。不過上年夏天真係太熱啦，真係。上年呢個時間，我上去嗰邊好遠啊，呢度直望上山有個區公所嗰度搞啲嘢，跟住落返嚟嗰日，哇！熱到啊！呢部都死死地啊！要換電我諗住，拱起咗少少啦，我攞個膠套笠住啊！頂唔到耐啊，遲早要換一嚿電啊！如果唔係驚佢爆啊，真係。都換電嘅季節，你用緊邊款電話？有咩推介喂？有咩推介？有咩電話推介？用緊咩機？除咗 iPhone 之外，我唔用，本人係唔用 iPhone 嘅，冇得解。哦，一街都係呢啲 Foodpanda 啊、Uber Eats啊，但叫呢啲外賣要加埋運費喎，同埋懶到喺屋企床都唔落嗰啲先會篤電話嗌嘢食嘅啫喎。到嚟都凍晒啦，不如順帶食完返屋企乾手淨腳啦。草莓、牛奶、沙，食幾隻呢度？士多啤梨、牛奶、冰沙啊，搞掂。喺我又屙到仆街嘅，屙到仆街。因為前兩日上 YouTube 睇到嗰個霍哥嗰條霍哥嚟到呢度啊，同埋條女去咗旱溪夜市啊、一中商圈嗰度啊，周圍食
嘢喎，見到條粉腸。唔覺意有一晚碌 YouTube 見到佢爽歪歪啫。我揾到佢啊！呢度佢上次行嗰度係好 Q 遠啊 ，so far away 啊！喂，真係唔掂喎！成日單住連線速度緩慢俾我睇喎。問題啦，4G 啫嘛，而家都係呢邊都係興用4G嘅啲人，因為5G 佢冇嗰啲，喂有無限，但係就貴好多，同埋個速度廢廢地，10個有9個都話用4G 線標數嘅，屌俾人揾笨。冇俾電信公司嗰啲粉腸水你用嗰啲5G plan 嗰啲真係嘥狗氣啊！喂，吹水呢個台好似啲荒廢咗好耐喎，冇人幫襯得滯喎，而家呢個台啊，英國佬又潛咗水，呢排都係我開1、2次，同啲觀眾嗲下啫喎。吹水自己本人都唔見咗喎。哇，都攰下喎，咁樣捧住，我個腳架仔真係搞唔掂。但係而家我見 YouTube 嗰啲台嗰啲 view 數個個都跌得好勁喎，唔知點解俾人限流限得好勁喎。即係平時做開直播有1萬 view 左右嘅嗰啲台，可能暴跌去返3、4千啊咁樣嘅。我嗰個仲慘，發咗毛添，有幾十啊，幾百啊，叻嘅就1000頭啊咁樣，咁啊死得真係。好彩純粹我嚟過下癮嘅啫。只要 YouTube 開飯嗰啲都係可以收皮，可以早啲收皮，我啲貴佢真係。充斥住一大紮喺度新聞啊，屌，喺度狗吹啊！01新聞啊，八卦嘢、八婆嘢嗰啲，係咁篤嗰啲，嘥氣嘅啫。
一係就鬧交台，你鬧下我，我鬧下你，做咩加埋？哇！唔係喎，越坐就越凍喎，師傅。幾點啊？哎呦，5點過去火車站嗰邊坐下先。喂，又撞車啊！前面有警車喎。呢個位成呢個撞車喎。上次個車就騎咗呢個膊度咯。阿蛇做咩先？阿蛇就係呢個膊啊！成個車騎咗上去，早幾日啫。我又撞添啦，有個警車喺度，有個警車喺度，唔知搞緊咩。阿蛇咁有型嘅喎，紮條辮仔嘅。唉，過去火車站嗰邊企下先。搞掂唔走咯？誒，轉綠燈，哇！啲後生仔跑得咁快嘅，追巴士啊！追巴士都要睇車喎。真係追巴士喎！個巴士仲喺燈位嗰度，唔使咁跑喎。哇！又執埋呢間，依間賣衫嘅喎，執咗咯。喂，玻璃貼190，切啲嘅7條。
星期一，過去買嘢飲先。哇，好凍啊！好啲溝啊！哦，喂，入去買嘢飲要嘟喎。咁啊，轉頭再開啦。轉頭再開，我去翻 YouTube 嗰邊開，去翻泥朗西個 YouTube 會再開一陣間。而家入去買嘢飲先，拜拜。